喺上面啦，我設立個角色啦，喺個心態上邊咧，雖然我一方面我係一個牧師啦，我好虔誠啦，另一方面其實都係一個好本能嘅東西啦。呢個人出現，我又唔趕得佢走，咁但係佢又咁乞人憎，咁即係我係處於一個人神交戰之間抉擇喺度啦。咁你到最後，我都好希望我自己可以做，其實我都好希望我可以做到做到可以跟隨到神啊嘅耶穌嘅道路啦。到最後我都其實都好高興啦。到最後我終於係咁樣，即係其實都係有少少想整佢嘅。喺個過程入邊其實複雜嘅。其實一方面係嘅，我係叫佢去做一啲嘢行苦路，但另一方面亦都係有啲係喺個心態上邊咧係唔係咁正路㗎。但係到最後，我終於發覺呢個後生仔佢真係好虔誠啦。當我覺得我可以原諒佢嘅時候，點知佢話佢原諒我女喎？喺嗰一刻就崩潰啦！喺嗰一刻將你所有嘅信念即係打破晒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睇下喺個處理上邊，我覺得其實一路我都冇諗過。當我睇完個戲之後，我發覺有一樣嘢我哋缺少咗，就係大家喺度分析個劇本、分析個角色嘅時候，少咗一樣嘢，少咗神嘅存在、神嘅參與喺個戲入邊嘅神嘅旨意。究竟神係要做緊啲乜嘢嘢？大家睇嘅當然啦，嗰啲角色入邊就係人做緊嘢㗎嘛。牧師啦、牧師太太啦、佢啦，所有，但係入邊原來有一個神嘅存在，佢嘅選擇，佢需要點樣去令呢件事發生？咁呢個係我覺得我係缺少咗呢個演嘅時候缺少咗呢個諗法，但係部戲剪完之後係有呢樣嘢存在嘅喎，咁啊好神奇。